我哋係舉辦一個反轉籃球賽，係俾咧我哋咧唔同嘅基層籃球班啦，同我哋合作嘅群體咧，班小朋友啦、青少年咧有一個籃球比賽，俾佢哋咧享受籃球嘅樂趣。我係 Cindy 籃球體育事工嘅總幹事。我哋今日參與嘅孩子咧，有好多咧，佢哋都未必係有機會喺學校入到校隊啊，或者呢啲高層次啲嘅籃球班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都可以享受其中。甚至咧，我好高興睇到咧，有小朋友咧係哋打去人生嘅第一場嘅3人賽喎，人生嘅第一次射波，人生嘅第一次入球。我哋今日係打咗4場比賽，連埋決賽有5場，咁所以對佢哋嘅體驗會好多嘅。平時可能同佢哋一齊只係打下波啊，有啲訓練啊咁樣。我哋呢隊波都係講緊埋到3個人，都係最近4個禮拜嘅事嘅啫。即係其實我哋 train 都係大約1個月啦。咁我自己想要求嘅學生嘅風格都係諗住以團隊為重啦，就唔好盡量都唔好太多個人啦。因為始終我覺得籃球係要分享嘅。喺個過程裏邊，唔係用一場波去定義成功定係失敗、贏定係輸，而係我哋今日成日嘅過程裏邊就係一個成功，因為佢哋有享受到嘅比賽、拼搏每一球波，甚至乎佢哋好 enjoy 每一場。大家喺比賽裏邊，可能對方會 mark 得緊啲啊，你會緊張啊，好多即係球例上嘅要兼顧嘅時候，你點樣可以發揮到咧？咁我覺得啲球員係一路吸收緊咯。咁如果除咗打波，我覺得喺打波裏邊其實都感受到嗰種嘅咩叫做專注啊，咩叫忠心啊，點樣去理解自己嘅情緒啊。咁我覺得呢幾方面係我諗佢哋今日都感受到。期望佢哋可以無論入波入波都係其次，最主要係佢哋球場上面都可以同隊友 high five， 俾呢一個團隊嘅精神。一齊去享受籃球嘅快樂咯，我覺得今日係，咁呢個係我覺得最開心嘅其中一樣嘢。我諗係啦，難忘嘅回憶咧係一個最緊要啦，有埋家長喺度參與其中咧，我覺得非常興奮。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媽媽嚟嘅，孩子好多嘅第一次都係生命裏邊好重要嘅，係我哋成個家庭都好重要，所以我覺得呢一份得着係最重要嘅。